小三嘅時候發現確診咗 ADHD，就覺得理所當然嘅，即係我有呢個病，其實你就算你唔知，你都要就翻我啦咁樣嗰啲。我嗰陣時諗就係覺得冇人去關注我啦，就好曳啦，蝦蝦霸霸啦，個個人都識我。我媽媽同翻我講嘅傾偈，佢係話佢以前好唔中意我，好憎我。我認為有一種幸福係意識到自己問題，願意努力堅持作出改變。因為朋友開始疏遠我啦，咁我就大半年嘅時間冇人陪我啦，跟住自己喺班房啦，或者自己食飯啦，啲唔習慣同埋好孤獨啦。送禮物啦，跟住就請食飯啦，係啊。你覺得個效果點？係冇用㗎，即係佢哋 feel 唔到我嘅真心，嗰種感覺係好無助，因為冇人同我傾啦，即係得 Miss 啦，Miss 同我傾啦，佢都好幫我，我好記得佢就係同我講就係話，我自己慢慢改變咗，人哋就會睇到。中四嗰年就出咗去打波啦，第5次嘅選拔咧，我就入咗呢個 U19嘅亞洲杯，感覺係每日都好開心嘅。其實因為有籃球陪我啦，有朋友陪我啦，有 Miss 陪我啦。見到佢哋成長咧係最開心嘅，即係點解我一路都 keep 住搞籃球隊，我哋籃球隊嘅學生其實真係好曳，所有初中入嚟咧好曳嗰啲都請晒我哋度，但係到佢哋永遠到中5、6畢業咧就會開始長大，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哥哥姐姐咧去教佢哋啲師弟師妹。而家嘅佢咧係會自己整筆記啦，考試前一日咧係會溫書啦，去溫到好夜凌晨都仍然努力去將啲知識記入腦啦，因為都知道咧其實佢好怕我會失望，所以咧佢每一次考完試咧佢都會哇聲我一啲嘅説話，佢想話俾我知，其實係佢已經好努力去做。我冇諗嗰個小朋友，如果佢好清晰目標之後咧，佢原來喺方方面面佢嘅表現就好唔一樣。我哋學校都唔相信係靠鬧或者靠罰嘅，咁我哋學校係冇訓導主任，冇訓導組，亦都唔係分訓導輔導，因為我哋嘅初心都係育人，因為每一個學生都係好獨特，都係我哋需要用嘅方法去幫佢哋去成長。我認為有一種幸福係好似打籃球嘅時候，就係撞開咗啲障礙咧，